觀眾大家好，又嚟到阿傑玩呢個嘅 Minecraft Steam 啦。咁點解咁耐冇拍片呢？咁我之前都應該講過噶啦。咁就因為我呢排都唔得閒啦，咁放假有時間就出一條片啦。咁入翻 Steam 先，咁眨下眼個 Steam 都發生咗好多事啦，啲人都整咗好多嘢啦。係啊，烽火台都有啊，估唔到佢哋係仲送咗啲俾我添。嗱，咁我之前話起嗰間屋就起咗喺呢度啦，算唔算靚呢？應該 OK 啦。咁今集做乜嘢呢？就係、咁我覺得進度係快得過晒龍咁樣。人哋送咗啲嘢俾我啊，睇下仲喺唔喺度先。嗱，睇啦，揾下先，喺唔喺度啊？唔係喎，好似喺度。係啊，咁佢哋就話今日打凋零啊！太好啦，打凋零啦！哇！咁海底遺跡都揾到啦，其實我哋已經係啊。咁我哋去邊度好呢？我哋去邊啊？揾個遠啲嘅地方。咁要一齊行先得㗎。我翻嚟啦。翻快啲啊！咁帶埋佢先啦。咁帶啲咩去呢？咁樣應該都係帶劍有啦，弓有啦，箭有40幾支，唔知夠唔夠。咁我上次唔知有冇教你哋呢個複製筆啦，其實2個漏斗連住一齊都得嘅，咁應該夠㗎啦。買告白。個個都喺度買告白。點啊？我哋去揾個地方先啦，騎馬定點啊？我冇馬喎。但係我驚隻馬炸死嘅，都係算啦。算啦，衝！好，跟住我行啦，過嚟。我下就係冇㗎啦。係啦，好多烽火台。過嚟，跟住我行。Harry， 我玩近攻嘅真係。你過嚟先啦，玩近攻都要過嚟。咁去再遠少少啦，要。跳得好高啊！邊度打啊？後期咯，呢度咯好唔好啊？呢度唔知算唔算遠？唔得咯，呢度會整爛我。咁我哋繼續行啦，揾個適合打凋零嘅地方先。衝啊！去邊度打好呢？咁樣你唔驚隻馬死嘅喎，真係。咁不如就近呢度啦，好唔好啊？你中意咯。比較遠啊，呢個地方都已經。打咯。就呢度啦。喺度打。啊！做乜嘢？有啲金蘋果啊？還翻俾你啊！我有啦，我有60幾個啊！一個先。狂飆嘅。喂，後面有隻僵屍啊！大家。邊個？喂，有冇人留意到啊？喂，過嚟傾偈。好，咁而家打啦，食定個金蘋果先。走，我即刻走先。做乜一次腳仔衫？頂放錯咗，放頭放錯埋，你個失策啊，超失策！用鑽石幫我搭高唔俾啊！哇！出嚟啦！啊！嘣！咦？轉出嚟喎！哇！凋零！打狗！我食花生先喺後面。喂，咪食花生啦！我過嚟打。喂！個潛咗水哇！飄咗上嚟咯，係哇！叮！哇！食屎！我得啦，打咗佢一下。真係射，我射多一下其實。食多嚿先。哇！no！冇用啊！哇！要準你！哇！天咯！得射一中，是你啦！真係咁鬼近用啫！哇！究竟係我射中定係人哋射中？咁睇唔清楚，哇！睇唔清楚佢喺邊。頂！佢飄得好快咯！哇！黐線，扣咗勁多血，好痛！我俾佢拋到半空咯，黐線！我冇大劍。啊！
哇嘅，出！我好似冇中過佢咁，哇中啦呢下，嗱中唔中真係似乜都得。如果要東西，哇講唔到嘢啊救命！打中咗。得，你喺邊？你喺邊？射咯，樓上啫，哇！我搭咗去邊？我搭咗去邊？我搭咗喺水度。我搭咗落水咯，俾佢搞到。喂，飛去邊啊？出！得，中，跑翻過嚟先。哇，仲勁過中介龍呢隻嘢啦！喂，我得 ，no， 哇，痛啊！你小心一下俾佢撞上半空再跌落地嗰下先痛。唔係，佢開始出凋零骷髏應該。喂，哇屌啊！黐線啊呢條友，我究竟有冇射中佢啊？應該冇喎。呀！我黐線，橫掃千軍，哇！真係橫掃千軍。尖叫添！我炸！打你上西天啊！哇！打你西天國叫上帝啊！打咗半行血咯喎已經。哇痛啊！嗰下，喂，我去咗邊啊？我把風利一劍。哇嘅！筆唔係叻咩？打唔到佢。差。哎呀！我痛！我啲水都俾佢射死咗喎，差唔多。啊唔係未死。樓上啦咁樣。OK 好。咁我又諗住射死佢嘅。佢有冇作用啊？傷害戰啊！哇！去到邊啊？呢度，我打。哇！又俾佢炸上天。喂，唔好粒地獄之星，唔好跌落去啊！打佢！差。打佢！哇！靚波！小心佢爆啊！爆，好痛！哇！好痛啊真係！我地獄之星啊！我執咗。喂，打哇！地獄之星啊！打多幾隻。打多隻。哇！頂好勁！哇！達成心願啦！耶！喂，又打啊！打多隻咯！哇！喂！屌你乜嘢？不如打你一下先啦，真係仲忍你。蜘蛛人咗。得，打咗一下。吊上下呼吸有鬼用咩？真係拍咗佢先，冇鬼用嘅。喂，去咗邊？我喺我後面射喎。喂，偷襲。有冇箭啊？你仲？冇哇！好痛！我針咗嚟打。喂，射佢啦！我都射咗佢幾下，用傷害箭啊！佢喺呢度啊，過嚟啦！趁佢依家企喺度。哇！力機添喎，佢打到。我見到佢企定。我冇啊！依家我喺度喐緊啊！依家企定，哇！射咗佢。我射咗佢少少咋。力機，哇！跌咗。依家好暗，睇唔到啊！增加難度啊！大佬冇箭啊！我俾佢折磨緊咯，我爆咗個頭盔啊！你一早就爆啦。係咩？打上一隻你已經爆嘅。哦，係啊！真係冇留意喎。喂，好暗。我插啲火把喺度先。哇！感謝啊，今次。落街。冇啊！哇！我食多啦。哇！我負責抽啊，插乾晒呢度先。喂！邊啊？哇！好彩有抗性。我俾佢係咁折磨啊！黐線！死得！喂，食嘢啦，真係死得，真係插晒火把先啊！呢個區域。喺度。仲有隻嘢咧，喂！哇！好似打得好差喎，我哋。算啦，打死咗佢啦。啊！唔係夜晚唔知佢去邊啊，就係。哇！甩機啊，仲。我好似俾佢。我又爆多套裝啦！我又爆多套裝啊！裝先啊！
喂，打唔到喎，嗰一隻點算啊？打完呢隻先啦，喂！仲有咩啊？哇！我睇唔到啊！你嗌到好搞笑。嗰隻嘢咧，喂！我唔知道佢喺邊啊！哇！咁乜鬼？睇唔到佢喺邊啊！係咯，仲有邊啊？我睇唔到啊！喂！唔好再炸！唔好再炸！死啦！我得唔會死啊！依家。哇！點解乜都睇唔到？唉，瞓咗覺先。呢度有得瞓覺咩？哇！喂，唔知佢喺邊？係咁嘅折磨。你幾多條啊？冇乜啊！唉，先阿 K 喺度食花生先。我食花生啊喂！我都睇唔到佢入邊。剩翻啲咩裝啊？剩翻一件衫。叉！喂！想逃走。哇！喂，佢喺邊啊？唔到嘅。佢喺邊啊？撲咗落坑㗎。喂！好黐線！哇！點解滴血？死咗。死咗。死咗。快啲過翻嚟啦！我要整翻啲嘢先過嚟啊！等一陣啦。即刻過翻嚟。幫我執啲嘢先啦。護住你啊！唔使你護啦，多謝。我個心冇位。你都冇乜裝㗎啦，係嘛？有裝。咁我整翻啲嘢再過嚟啦。喂，今集先嚟到呢度先啦，係啊，打咗一隻啊，容易打啊，第二隻就死咗啦，係咁先啦。拜拜。拜拜。